我其實覺得而家香港個電影出品，我其實自己本身幾中意嘅，因為我覺得咧，佢比較係講翻香港城市同埋城市裏邊嘅人，好特別，好講翻香港佢哋嘅問題研究，比起有一些以前嗰啲太過商業的電影咧，好似好多國家都可以拍到咁，但係而家嗰啲問題咧，拍出嚟嗰啲議題咧，係真係好香港、好本土。本身認識 Array 的作品其實就講緊都不是叔叔添啊，係叔叔在之前的時候咧，喺一些電影節裏面都有看過佢其他嘅長片作品嘅。咁同埋我覺得咁當然就是佢翻咗嚟香港去拍攝啊，同香港有關的一個題材啦，亦都係關於性小眾的題材啦。咁我覺得佢係一路都好堅持佢自己的一些諗法，或者是為例如性小眾的族群去發聲，係啦，即係我會有咁樣的感覺。咁我覺得佢亦都好難得，就係十幾年嚟都係一路有堅持一樣嘢，同埋睇到嗰個風格係成熟咗嘅。可能佢以前早期啲作品係講一啲廿零歲嘅心態嘅，廿零歲嘅同志心態。舉個例，去到而家就真係你會睇到，可能係佢嘅閲歷唔同咗，或者係佢觀察嘅嘢又唔同咗，咁你就睇到反映咗個作品裏邊。我係 Rayan 啦，楊耀開啦，就係從今以後同埋叔叔嘅導演同埋編劇，咁亦都係香港同志電影節嘅總監。我之前都拍過好多短片啦，咁開頭其實都唔係好純熟嘅，對拍短片就都係以為好似拍長片咁樣啦，想由頭到尾講個故事，有個 beginning、middle and an end 咁樣好完整。但係後屘拍多幾部嘅時候，就發現其實短片唔應該係咁樣拍。我覺得短片是純粹應該講一個 moment 嘅啫，一個很重要的 moment， 嗰個故事裏邊嗰個 character 嘅轉捩點。其實如果短片咧淨係 capture 到呢一樣嘢咧，就應該可以好成功嘅。我覺得就唔需要咁長咁樣講啲故事出嚟。咁當然長片同短片就有依個唔同啦，但係其實拍一個短片都好辛苦，用嘅時間其實都唔少嘅。其實精神都一樣係用咁多嘅，所以好多人以為啊短片就係簡單啲，其實到你一切做起上嚟嘅時候咧，用嘅精神花費都係一樣咁多。Hi, hello， 大家好，我是 Patrick 孫柏健啊，係啦，咁今日咧又嚟到電影夢遊嘅時間啦，咁今日咧好開心。在我身邊呢位咧就係近期咧係啦啊，啱啱有一套電影咧係上映緊，咁希望大家都即係可能我哋播出嘅時候呢套電影未必喺戲院裏邊繼續上映，但係唔緊要，係啦，我哋都有好多一啲即係好官方嘅平台啊，或者係好多渠道你都可以睇到嘅，咁我哋要多多留意啦。當然就係咁係邊位咧？就喺我身邊嘅 Ray Young 楊耀開導演啦，咁佢就係叔叔同埋係從今以後嘅導演嘅。Hello， 咁其實今日請得你嚟啦，咁當然我哋都會係討論一下關於叔叔同埋從今以後呢兩套電影啦。咁或者係我哋先可以講下，其實係無論係叔叔又好，或者係從今以後都好啦。咁當我哋去即係尤其是你處理一套長片的時候，或者這兩套劇情片其實都是跟一個同志議題有關的嘛。那其實當初你是要做一些什麼的一些準備的功夫在裡面呢？其實叔叔那個 idea 呢就來自看了一本書叫做《男男正傳》啦，就是香港大學江少琪教授，他是一個口述歷史來的，訪問了12個長者同志啦，然後呢就那一本書令到我覺得想寫這個劇本，我就叫阿江教授介紹了那些被訪者給我認識啦，然後跟著訪問了他們呢就開始寫這個劇本的。叔叔當年就是這樣。從今以後呢就是我去了一個講座，就是講香港的LGBTQ 他們的遺產權益的講座。講座的時候講師講了幾個 cases 呢，其實那個故事都是跟從今以後差不多啦，就是一對老年的女同志跟家人都是很 open 的，很 close， 亦都很 close 的關係。但是有一個突然間走了之後呢，另外那個呢就跟他的家人呢就開始有很多拗撬了，然後就令到有一少少好像爭產的事件出現了樣。都是因為訪問的，都是 through 訪問開始搜集資料，然後寫那個劇本的。
咁其實都好有趣喎，因為聽翻你講嘅話，咁即係一部係男同志關於男同志生活嘅作品啦，一部係關於女同志生活嘅作品，同埋佢哋都有個共通點，就係佢哋都係講一啲年長嘅一輩嘅。咁其實係呢一樣嘢會唔會係令你？但當然你係因為有睇過一個講座，去過一個講座或者睇過一本書。咁但係本身你係咪都想去探討一下關於一個比較年長嘅一個社群或者同志社群嘅故事咧？本身其實本身唔係嘅，真係純粹即係。撞到嗰本書，覺得好有興趣，咁就開始做呢一個研究，就寫嗰個劇本咁樣樣咧。咁其實縮完咗之後，我已經冇話諗過啊，特登要去做一個都係講長者嘅故事，或者特登寫女同志都唔係嘅。純粹真係去咗嗰個講座嘅時候咧，有咁嘅機會認識咗嗰幾個女人，咁然之後跟住就開始覺得嚇呢個故事係應該可以講，同埋可以為呢一班人發聲，同埋因為香港冇呢一個。同志婚姻冇被受接受啦嚇認可啦，咁所以咧就覺得更加需要講呢個議題。都好想知道係啦，因為我哋做呢個訪問嘅時候，之前呢幾日你都好馬不停蹄咁做好多借票工作啦，好活躍啊，咁都要努力去宣傳呢套電影。係咁，其實關於選角嗰啲當然一間再問，但係好想即刻知道嘅，譬如你講緊，譬如呢套。跟家庭有關的電影，我相信很多觀眾入場的時候都會有共鳴啦，咁同埋可能係都會 Q&A 的時候很多嘢問你，咁有冇一啲提問係令你覺得啊，咦，原來會有啲觀眾咁樣諗，我可能都冇諗過，或者好令你難忘。其實部戲咧就好多留白地位嘅，咁所以咧好多觀眾咧都會有啲疑問，就係、是、啊，其實係咪咁樣啊，係咪咁樣樣啊，即係劇情方面。你咪咁諗啊！咁其實我就唔係好中意講得好清楚俾觀眾聽嘅。我其實都中意留翻啲位咧，俾觀眾自己可以帶自己嘅幻想同埋佢嘅經歷咧，去吻合翻嗰個劇情，然之後去自己去填補嗰啲空位嘅。咁我覺得呢一個對我嚟講咧就幾得意嘅，出翻嚟同啲觀眾講，你問翻我啲問題。咁我就話：咁你自己覺得唔係？我通常都話你自己覺得咧，咁佢哋就會話：哦，係咪咁啊？佢哋自己已經有曬一個 theory 㗎啦。話係，我其實都唔答嘅，我都係就咁話啊，呢個可能性都得，呢個可能性都得咁樣，咁其實亦都係得嘅。其實即係我鋪排到嗰個程序係其實好多嘅 option 都可以發生嘅，即係純粹我哋知道藥物係發生咗啲咩嘅啫，但係中間好多 details 我都唔係好清楚講出嚟嘅。但又希望佢哋唔會 confuse 啊，當然應該唔會嘅。係啦，咁另外都想問翻啊，就係話好啦，我哋又去翻去即係前期嘅部分嘅時候，咁其實好啦，當你去完呢個講座，或者係以叔叔為例，當你已經認識咗江教授，睇完嗰本書之後啦，真係要寫個劇本，跟住就遇到一個，我就會問一個好實際嘅問題啦，就係、是、喂，你呢啲題材其實講真係香港電影嚟講，咁點樣去說服個投資者？俾錢你去拍咧，咁呢個係一個好實際嘅問題嚟嘅。咁當時係點樣去處理呢件事咧？熱誠咯，純粹因為熱誠咯。因為首先就係同佢哋講，呢一個題目好少有。話俾佢哋聽過中嗰啲真實嘅故事，即係譬如好似叔叔當時係真係嗰班人，佢哋係有呢啲問題。尤其是那些長者同志很多是已經自己一個人住是沒有人理會他們即其實用這個方法跟他們說其實我有跟片商說其實片商就通常都沒有興趣的其實即我打奔頭講到極講到口水乾到講都冇用嘅，因為佢哋係覺得冇個商業嘅。咁其實我最後都係要揾一啲 private 嘅private 嘅人嚟俾錢，係用翻好多都係同志社團嗰啲人啦，或者對呢一樣嘢係有興趣嘅人啦。咁然之後咧就同佢哋解釋呢一個有一班咁嘅人，我要同佢哋講一個故事，咁都係咁樣樣。咁從今以後都係嘅，其實都係揾資金都係艱難嘅，都係純粹係揾翻一啲唔係業界嘅人。明白。咁跟住另外一樣嘢就係演員嗰方面啦。咁其實譬如像叔叔咁樣啦，咁我相信業界可能當初未必睇好呢套電影嘅，即係正如你所講，揾資金都好困難。但係後屘都攞咗好多獎啦，亦都去咗好多影展啦。咁其實呢樣嘢會唔會對你嚟講拍從今以後會唔會調翻轉啊？你多咗一樣嘢去同人哋去講話，其實你睇到我叔叔之前嗰個成績啦，係咪應該都對我有啲信心啦？即係其實會唔會反而容易咗啊？呢樣嘢？我都以為係，但係其實唔係，因為容易咗 casting 係容易咗，因為 casting 咧，你一同人傾嘅時候，佢哋好多都話我睇過叔叔，我好中意，所以就會嚟肯試鏡，咁我就唔使重新去話俾你聽我係邊個啊，講個咩故事啊，咁呢個係容易咗嘅 casting。
咁但係你話其他方面咧，就都係一樣難。係。咁譬如話講翻從今以後啦，嗱，由叔叔到到從今以後，咁其實你揾演員嘅部分嗰度應該容易好多啦，係咪？因為你已經有一個 portfolio 喺度啦嘛，同埋有個 track record 啦，已經叫做咁。同埋不過都想問一下啊，點解會揾阿林林姐嘅咧？例如。其實就嘉文就一早已經諗咗啦，因為上次叔叔嘅時候合作咗啦，又覺得其實個角色都好適合佢演啦 ，Angie 個角色。咁啊要揾阿 Pat 啦，即係佢個伴侶啦。咁其實而家做緊呢個年紀嘅女演員就好多都喺電視台做緊啦，又即係覺得都唔會好啱做到，唔係好一個好清新嘅感覺。咁啊睇翻一啲舊嘅電視劇咯，咁就睇咗阿林林姐做一部叫做《輪流轉》，你有冇聽過？我有聽過，不過我當時我呢個好細啦，係啊，真係我諗我係冇喺嗰陣時睇過，真係係啦，即係抄翻嚟睇嘅，咁就講五個中學畢業生嘅，咁佢係其中一個，咁其他四個咧就成日都喊苦喊屈啊，講拍拖啊咁樣樣嘅，佢就一個男仔頭啲嘅，少少講 career 啊，唔係好恨拍拖嘅，咁啊覺得都好 fresh 啊，覺得佢幾個之中最 modern。咁然之後跟住再睇佢就做咗梁山伯與祝英台嘅，都係舊嘅，咁就反轉啦。當然，咁又覺得佢好扮男仔都似似地，又幾得意。咁啊諗下叫佢出嚟傾偈咯 ，through 佢丈夫啦，當然啊，姜大偉先生，咁啊出嚟傾偈。咁然之後就俾咗個 script 佢睇，咁佢其實睇過叔叔啦，咁佢咪覺得都有興趣合作。咁都想問翻咧，譬如話，即係你係當初最開頭嘅時候，你係點樣入呢個電影行咧？係咪話啊，細個已經啊，好想做導演，好中意電影，定係點樣咧？其實我都唔知道自己係咪有冇入過，定而家算唔算入咗？我入咗咯喎，我都唔知係咪算已經入呢行噶咯喎。咁嗰陣時我就喺英國讀 law 啦，咁但係就其實不嬲都想做電影嘅，係啦，咁樣樣咁就開始都有讀啲細嘅，即係短嘅 courses 啦，咁又開始自己拍一啲短片咁樣樣咯。咁嗰陣時候試驗式，咁然之後跟住咧就好大膽，就拍咗一出長片喺英國嗰陣時，好 low budget 嘅。咁然之後咧就叫咗一啲朋友啦嚇，即係借人哋啲屋企嗰度，咁我去你屋企拍，你我屋企拍。咁啊，好好彩嘅，就揾咗嘢一個真係鄰居嚟嘅，喺 BBC 嗰度做 producer 嘅。哇！係啊係啊，好彩。咁佢就幫我哋 produce， 咁佢叫埋佢老公咧，就係一個cameraman， 就幫我哋拍埋，咁就拍咗我第一部長片啦。講咩㗎？嗰套長片？嗰部叫做Cut Sleeve Boys 啊。哦。係啦係啦，嗰部就真係好舊好舊㗎啦，嗰陣時。係啦，嗰部就真係好舊㗎啦，嗰陣時嗰啲就真係未入行啦，嗰陣時可以叫做。咁就拍完就都有去電影節嘅，係啦，咁然之後跟住係啊都有嚟過香港嘅。咁但我拍完之後咧，我就覺得啊如果真係想做電影咧，我係真係要去讀啦。我覺得唔可以即係咁樣樣用呢、這個咁樣即係咁嘅方式啦，即係讀下啲 short courses 啊，自己拍下個 short 啊咁樣。咁就去咗 Columbia New York 啦，去咗讀個 MFA 啦。喺拍電影嘅心態上有冇啲咩唔同咗咧？心態上定 as a director 定係 as 自己本身先，兩樣都可以講嘅。其實自己本身咧都係一樣嘅，我又冇乜分別嘅，因為其實講真的，我唔係拍咗好多，我係拍咗四出長片啫嘛，係咪啊？咁即係未夠時間，我係好 jaded 噶嘛，覺得我拍咗好多啦，我冇興趣啦，咁即係仲係其實都係好初期，可以講得上係一個 career 嚟講，你話係一個 filmmaker， 咁所以就唔會嗰個玩咩咯，咁可能咧。而家會同個 box office 咧，就會覺得啊，即係係咪要諗下個 box office 咧？多咗呢啲考慮啦，會有啲係咪會咁咧？但係因為可能，但係如果你有一個 topic 覺得一定要想講嘅時候，又未必一定會咁諗嘅。所以呢個未知暫時嚇喺呢個 moment。咁但係你話我自己嘅 style 嘅嘢咧，咁其實都好明顯啦，睇咗我由以前中意嘅嗰一類電影，同而家中意嘅嗰一類嘅電影係。咁嗰陣時細個都中意啲comedy 啲啊，七彩繽紛啲啊，講下談情說愛啲啊咁樣樣啦。
咁誒，而家中意嘅嘢就唔一樣啦，可能就係中意啲講翻一啲誒現實社會嘅問題多啲啦，嚇，同埋誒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啦 ，humanity 啲咁嘅嘢。係，你講起就係嗰個社會議題啦，亦都會比較多講到嘅啊作品裏邊。咁會唔會有另一啲社會議題係你都會覺得啊？如果有機會，我都想拍下嘅，有興趣好多喎，探索下喎，好多啊，好多嗱。譬如我其實好有興趣嘅一樣嘢咧，就係講香港嗰啲minority ethnic minority， 即係少數族裔，係啦，少數族裔嘅，我真係成日都好中意行過，譬如喺 Jordan 嗰啲咧，我好想講一個故事，就係講一啲喺依度住嘅尼泊爾人啊、菲律賓人啊、Pakistani 人啊，佢哋可以介紹你啊，我識好多尼泊爾人啊 ，Jordan， 哦係啊，係啊，好啊，好啊，好啊，我識好多 family 㗎，因為可能咧，因為我自己喺外國住咗耐咧，其實我哋喺外國都係一個 ethnic minority 嚟噶嘛，咁其實我頭嗰兩部戲都係 explore 呢一樣嘢噶嘛。咁翻嚟香港嘅咧就係 sexual minority 啦，你可以叫 LGBT。咁其實我都係想拍翻一啲 ethnic minority 嘅嘢咯，因為呢樣嘢雖然今次唔係講翻自己一個中國人嘅身份啦。咁第二一個 dominant 嘅 culture， 因為香港嗰度我哋先至係 dominant 啊嘛，我哋先係 mainstream 啊嘛。咁由依個 angle 去睇翻嗰啲外邊嗰啲 ethnic minority， 即係我以前喺外國嗰個身份嗰個拍法同埋嗰個睇法係會點樣唔同咧？咁我覺得好 interesting 去 explore 啊！但係呢個又係要四五年揾人籌資啊！因為同埋我諗你都會即係，但會好有趣㗎！即係如果你認識佢哋啊，係啦，即係瞭解佢哋嘅生活呢樣嘢，係啦。係啊，我好，因為我覺得佢哋有一個好 fascinating 嘅嘢，就係佢哋即係我心目中諗嗰啲啦嚇，就係九七之前已經喺度㗎啦。咁同埋佢哋有啲係喺度嗰陣時，因為英國係啊，可能居家兵啊，以前係啦，係啦。咁而家又有啲佢哋下一代咁啊。咁而家又香港嘅環境又轉變曬啦嘛。咁對佢哋嗰個文化係咯，即係都會個心態都唔同咗啊。係係啦，因為我哋認識有啲就係佢會好融入到嘅，係啦，識講廣東話。但係有啲調翻轉就係可能佢喺度住咗成廿年，但係佢一句廣東話都唔識嘅喎。都即係其實佢都會好吃力嘅喎，我都會覺得係啦，即係好多各式各樣嘅情況，係啊係啊，咁呢個都好期待啊！希望你拍得成啊！呢件事都當然第一件事就係你要說服到啲投資者同埋要去揾錢先啦。好，阿 Ray， 咁我哋咧每一集咧其實都會訪問一位嘉賓之餘，我哋都會請佢咧就係揀出三部對佢嚟講係好有意思。可能是他特別難忘啦，特別喜歡啦，或者他有份參與啦，冇所謂嘅。總之對他嚟講係一定要講呢三套戲的啦，就分享俾大家。係啦，咁你會揀邊三套戲呢？一部啦，好中意個導演啦，就係Pedro Almodóvar 啦，阿姆道華，艾姆道華啦嚇。咁最中意佢即係開頭最中意佢有一部戲就係Women on the Verge of Nervous Breakdown 啦嚇。咁因為嗰部戲當年嘅時候就覺得哇好勁啦嚇！第一佢係 art direction 啦，視覺上已經嚇好有自己個人嘅 style 啦，同埋佢係講一個女人啦嚇，就係失戀咁樣嘅問題啦，但係一個好黑色嘅喜劇嘅方法拍出嚟。咁亦都講一班女人，其實除咗佢之外，係全部圍繞住都有唔同女人佢哋嘅心態咁樣嘅。咁啊好 cam 啦，當然嗰個故事。咁同埋就好多好超現實嘅嘢發生咗嘅。咁嗰陣時我睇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啊，原來電影係可以咁樣樣嘅，亦都係可以咁好玩嘅。咁所以就好中意咯。咁嗰陣時嗰度就令到我覺得啊，呢個 life 其實幾好咧。如果可以拍電影，哦，係即係嗰陣時開始已經有少少咁嘅諗法啦。之前都中意嘅，但係嗰一個嘅時候就覺得係特別係啦，特別中意咯，就連續去睇幾次咯。好係啦，好咁阿姆道華嘅戲，而家你都一定有繼續每一套都有啊有啊嚇，仍然係好鍾愛。係好咁，第二套你會揀？第二套就係Tokyo Story。呢一部咧就係奧蘇啦，當然啦，係啦。咁就係第一次發現原來電影可以咁拍嘅。因為之前就成日都覺得啊，因為好似睇開就荷里活電影啊，咁諸如此類，原來要咁啊 ，close up 啊 ，why 咁啊，原來咁靜都可以拍出嚟，都咁強嘅嗰個感受。In fact， 某程度上仲更加強添，因為冇咗嗰啲 distraction， 真係喺度睇個故事。咁同埋當然個故事本身亦都係好特別啦，即係好 interesting 啦，講人與人之間關係啊，同埋喺個文化社會。嗰個限制裏面嘅人點樣生活？咁同埋講人嘅感情係好好咯，
咁所以就好中意。呢、這個會唔會都影響咗你創作嘅時候？可能你鏡頭運用上會唔會都有少少潛移默化咧？你覺得好好大好大，因為好似我之前講頭嗰兩部戲都係傾向嗰個艾姆道華嗰一種咁樣噶嘛。咁直到係啦 Tokyo Story 嘅時候，我就會覺得啊，其實原來可以咁拍嘅電影，可以再用一個靜止嘅方法去講故事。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轉變。嗯，係啦。咁第三套電影第三部就係許鞍華啦，嚇天水圍啦，天水圍都日與夜。係啦，日與夜嚇。好特別嘅咧，就係個講故事嘅方法。嗯。是好像冇故事咁樣樣嘅，嗯哼，係用人物，係用人物的行為、嗯、性格、平常的嘢嚟講個故事，不需要一個好即係之前，尤其是你學寫劇本的時候咧，好多 plots 點樣樣嚟到依度又要 drama 又要 reverse， 跟住個人又要去到依度要失去曬所有嘢咁，即係好多嗰啲咁樣嘅 rules 噶嘛 ，guideline formula。不需要的、不需要都可以好看的、某程度上可以說得上更好看、因為更加接觸到我們人的本身我們的 core、不是被那些華華夫的東西、要怎樣怎樣怎樣、失去所有東西、那就覺得、其實可以這樣拍完原來電影、故事是可以這樣說的、當然很好看啦，部電影本身亦都嚇咁樣樣，咁就所以呢幾部電影對我嚟講個 influence 好大。咁好啦，我哋最後一個問題就會都問翻係呢個假設性問題嚟嘅啫。咁就係如果你而家可以再揀一次嘅話，你會唔會覺得你都係想做翻電影，定係你可能會做咗第二啲行業咧？唔知道會唔會做個大廚咧？都會做翻電影嘅，我諗由頭到尾，因為都隔咗用咗好耐時間先可以做到電影嘛。對我嚟講，咁其實會。想早啲開始咯，嚇、即係如果有得揀，反而想再早啲就係啦，嚇再早啲開始咯，可能電影啦，直情係啦，係啦，係啦，就係啦，明白曬，想咁咯。之前都認識 Ray 啦，咁但係之前其實係啦，我記得係叔叔嘅時候就喺釜山電影節訪問過啦，咁跟住嚟到柏林影展嘅時候就訪問從今以後啦，咁但係好多時都會。圍繞住個電影嘅，因為當時可能亦都有主角會在場一齊接受訪問嘅，咁所以就未必會好詳細咁問一啲關於佢個人嘅經歷嘅事。坦白說，咁但今日就會了解多咗啦。咁同埋係講真，即係我都唔太清楚佢以前喺外國生活嘅一啲經歷噶嘛。咁所以我就覺得啊，即係認識咗一來知道咗多啲之外，亦都係感覺到就係佢對電影嗰團火或者嗰個 passion 係即係難得係可以。咁持續咁耐，同埋佢好堅持佢自己嘅一啲信念或者諗法，咁我覺得即係唔動搖啊！我覺得依樣嘢好難嘅，因為尤其是如果拍咗啲電影出嚟，得到一啲成功之後咧，其實我感覺上啦嚇，我覺得可能好多人都會覺得可能會有少少改變，或者係會有啲影響壓力，但係似乎佢都係冇乜嘅喺依方面。记得 subscribe 呢个 YouTube channel， 更多 Feel TV 嘅足本节目将会定时上架，揿埋个铃铃，一有新片即刻通知你。